家翻到嚟我哋嘅美女聯盟 Part 3，而家咧仲有繼續我哋嘅陳居士繼續喺度幫我哋解答一啲嘅玄學上嘅問題㗎。Philip 啊，啱啱咧我哋講起咧嫁入豪門，我哋有冇呢條命啦？咁我知道咧有一啲譬如小二啊、小三啊，咁其實佢哋可能喺另外一個地方結咗婚，咁但係咧其實佢哋都唔係正印嚟㗎嘛。咁算唔算叫嫁入豪門？我哋有冇呢啲命水咧？咁可以咁樣分嘅。嗱，嫁入豪門有一個問題。咁啊，做完小二嫁入豪門都可以嘅。即係我譬如我離咗婚，再嫁俾個有錢人咁解嘅啫。咁亦都可以同樣成立嘅。咁有啲咧就係話個男人離咗婚，個女性係未結咗婚㗎。咁我嫁入豪門，咁我都係阿姨嚟㗎嘛。即係佢之前嘅大婆或者生細路仔啊。唔係第一任妻子，冇錯啦，就叫小二啦。只有第一任先可以叫做妻。哦，我以為茶樓嗰啲小二嗰啲咁我哋小二在座咧嘅女仔有冇話有條命就係小三、小四咁？嗱，咁其實喺現代社會咧就少貧不少娼嘅，即係窮咧仲慘過做小二。係啦，但係小二嘅意思咧係咧，佢一生嚟講咧就唔係得一個男人。係。啊，譬如我同個朋友同居咗10年、3年，喂，咁都係一個姻緣嚟㗎嘛，唔使簽名嘅。喺英國、美國咧就合法㗎，但係香港係唔合法㗎嘛。但係呢種情形我哋都係當婚姻嘅。咁譬如10年嘅朋友同居走咗，咁你而家再去嫁一個人，咁其實你都係阿姨嚟㗎嘛。即係咁樣就已經係叫阿姨。係啦，同埋女性有太多男性，啲命咧就比較叫賤低咗。係嘛？即係嗱，譬如我雖然好成功，但係我5個男人嘅，咁喺社會上認同話呢個人都係即係負面啦。但係男人調翻轉啦，我有4個太太嘅，1、2、3、4、4太嘅，咁好多人都好尊敬我㗎，反為啊，所以男女唔平等就係呢樣嘢啦。但係女仔多男性朋友或者係真係親密朋友啦，唔算係受歡迎咩？咁樣講嘅，因為我哋所謂好似千億新抱咁啦，咁唔會話有幾個男朋友嫁好多次㗎嘛。我哋嫁得多咧，喺上學嚟講算命咧就叫做賤㗎啦。咁嫁咗個先生冇離婚，咁係一夫到尾，仔女又出色，即係老公又有本事養自己，年紀大咗啦，個仔女又有本事養埋自己，咁呢啲先叫做好命嘅女人，先至叫貴。咁係咪其實睇面相同埋手相都可以睇一個人有冇呢一個命水？係啊，嗱，我算命嚟講咧，就除咗係辰時或者戌嘅日出世啊、日時辰戌嗰個關係先至做二奶嘅啫。咁一般嚟講，上學咧，我哋睇到咧，嗱，譬如我呢本書咧就講有大婆命、二奶命嘅。嗱，咁啊二奶命裏邊咧，我哋睇到佢個眉啊，或者有痣啊、墨痣啊，或者眼尾紋嗰度有啲墨痣破壞咗啊，甚至乎呢度有寫到咧，佢個嘴唇啊、牙齒啊，譬如牙唔齊啊，有啲人箍牙啊，咁呢啲咧都係一種叫做二奶命，或者好遲婚嘅。咁另外一啲咧就係講個手啦，手我哋手指公，每人有手指公嘅，有隻眼仔嘅，有隻眼仔，有眼仔嘅，見唔見啊？嗱，個眼仔如果好完整，頭尾都合埋口嘅咧，咁呢啲就叫大婆啦。咁如果嗱分開咗嘅有啲合唔埋口嘅，嗱我自己都合唔埋口嘅呢度。有冇分左右啊？兩隻都要睇嘅。右手咧就係30歲後，左手就30歲前。咁變咗睇翻隻手，自己個兩邊口都擘開咗，合唔埋隻眼仔嘅，咁呢啲咧都係二奶命嘅特質嚟㗎。可唔可以做手術界開佢，黐埋一齊？你覺得咧？咁我哋破壞咗、整容咗，就都唔當係嘅。因為有時整容都可以改變命運㗎嘛。改變命運係改變一時啫。一時嘅啫。係啦，譬如我隆胸咁樣，我 A 我變到去 B，喂，個先生發覺有啲可能真係因為你隆胸而離婚㗎嘛，係咪啊？即係你呃人㗎嘛？譬如舉個例，譬如有啲係表面夾條事業線都有幾寸，又搞到好似 DE 級咁，一入到房結婚嘅時候，一除咗 A 都冇，咁你個男人冇失望咧？咁師傅你睇過咁多個面相或者叫做其他全相啊風水，咁有冇啲都係真係
直情係你講嘅例子嚟嘅咧？有好多嘅，係但係藝人我哋早年有啲淫照喺電腦電視咪搞到好出名嘅。係警中當嗰啲。係啦，甚至乎有啲同某某男星搞到好關係好亂啊，係俾人哋上晒網啊，係個個都公開咗睇咗嗰啲，咁你睇到佢哋嗰啲胸部咧都比較闊嘅，哦，闊唔係我哋所謂叫做八字胸啦，係或者係胸與胸之間距離好闊嘅。係啊，咁點為之呢個標準咧？3個手指擺喺胸嘅中間，你嘅三手指定我自己嘅三手指？每個人嘅3隻手指，因為每個人身材大細唔同嘅，係用自己嘅手指擺喺自己嘅胸嗰度，係個胸與胸嘅距離，如果掂到有兩旁嘅手指咧，係咁嗰啲叫貴命啦。貴命。係啦，咁如果好闊嘅咧，哇，成個手板擺落嘅，係。咁嗰啲叫賤命啦。咁啊同多啲男人亂搞關係啦。係啊咁我哋譬如舉個笑話啦，譬如我哋嘴唇厚、係。上唇厚、有重感情，重情係啊重情，加上呢個雞髀位，係我哋呢個叫金星優，係呢個位好突嘅，係除咗熱師情傅好厚肉啊！係啊，我熱情我做員工啊嘛，關心人哋啊嘛，做多啲慈善嗱，你睇你話有彈性嘅，嗱腍嗰啲咧就性生活不協調，有彈性嘅有蛋白質㗎嚇，有蛋白質。咁呢啲人咧兩樣一配合，好容易 one night stand。哦即係，OK。下次識個男仔，喂撳一撳隻手先咁樣。係啦扮拖手仔，感係啦，受下。好簡單，一個好有需要嘅性感女神，係。嫁咗一個書呆子宅男，嗯。一個月都唔搞似嘢嘅，咁係你覺得係咪遲早都會分手咧？嗯。係。係嘛又未至於分手嘅，可嗱能，我哋喺現實生活咧，我我啲個案離婚咧就調翻轉，個太太咧個手掌好薄，嗯個嘴唇好薄，咁佢咧就一個月都唔想搞遲，嗯，但係偏偏嫁咗個鬼佬，嗯個鬼佬做生意係嘅，一個禮拜做5日係嚇，咁啊仲要咧就好夜晚黑痛苦對佢嚟講就睇完波，睇完啲英國波啊，2點3點時候散咗場啦，係先至嚟搞嘅。咁佢咧就要6點起身湊啲小朋友翻幼稚園啊，因為香港翻學都好早啊，早過翻工㗎翻學。咁啊變咗夜晚咧搞晒成頭家，又要搞埋個 BB 瞓，小朋友瞓，咁個女性都好攰啦。咁加上佢係性冷感，咁你個男人就調翻轉性熱情，長期咁樣性轟炸佢，咁結果佢就因為呢件事幾年睇醫生，神經衰弱、抗拒性，見咗每一次都好似俾男輩老公強姦咁搞到，最後離婚。性呢樣嘢都係講協調嘅。調翻轉啦，你女性好需要，個男人就唔得嘅。咁你覺得呢婚姻遲早都係完㗎啦。我香港應該有啲熟讀法律都知道嘅。離婚裏邊有條法例咧，就係超過某一個譬如3個月以上，某一個時間長期係唔俾呢個性交合，咁令是但一方都可以提出離婚嘅，唔使一定捉姦嘅。捉姦當然最後結果都係離婚啦。因為我都聽過咧，有一啲 data 講話咧，其實香港咧佢有另外一個伴侶嘅比例係超過50%添，我記得師傅講過。係啊，喺現實生活嚟講咧，我自己嘅客戶咧，10個男人咧都有6個以上都有多個性伴侶嘅。係。只不過係唔同時間嘅年份出現，佢哋唔係年年有，可能呢一生人試過1-2年裏邊會有都得，都可以嘅。即唔係代表佢10年就10年有，唔係咁樣解釋。即係可能佢某一個時間有個女人黐埋嚟，咁可能幾個月就走咗，就唔代表佢10年都係長期嘅。咁呢方面咧喺社會上都好多嘅。咁近年咧男女平等啦，咁呢樣嘢女性亦都追上嚟。咁亦都好多女性咧就大家姊妹啦，拍拖時有冇一個搭兩船咧？咁你自己問自己啦。咁我嘅客裏邊咧都超過一半以上㗎啦，都係一腳踏兩船嘅，甚至乎結咗婚好多都係第三者嘅。不過佢哋冇破壞屋企。咁你同我哋分享過即係點樣揀一個好嘅男人啦。咁如果我話我唔要男人，我淨係想自己揾多啲錢，咁有啲咩方法咧？咁呢樣嘢就好值得讚佢嘅，但係喺婚姻或者女性嘅算命法咧就係可憐啲嘅。我哋關名叫女強人啊嘛。咁女強人點解唔可以有好姻緣啫？點解一定要有嗰樣錢就冇愛情啫？咁只不過係話大家分配好啲時間，喺時間事業上咧就犧牲一啲。譬如如果我賺1000萬嘅，我賺500咯，都夠用啦。
咁啊男性又揾到錢嘅，咁你唔需要賺咁多，俾翻啲幾個鐘夜晚，俾翻啲屋企家庭溫暖或者假期 family day，咁你個家庭咪唔會破壞咯。而你賺多500萬，晚晚做到12點，我以前都係嘅，我做天光嘅周時，所以我喺德輔道西都好出名嘅，做通宵我成日。做通宵。跟住咧，好啦，假期又瞓覺，咁好啦，咁你人生你太太會唔會覺得真係好悶咧？嫁俾你，佢唔係要你嘅錢咯。咁但係我都聽講咧，即係聽過好多老人家講話，你屋企擺假花、擺風假桃花，或者就會影響你本身嘅運程，即係你屋企嘅擺設都分分鐘會影響你本身個人自身咯。咁有可以係咁解釋嘅，所以我哋每年啲術數師傅咧喺流年嗰啲書嗰度咧都所講，根據九宮飛星嗰個圖嚟寫，一字咧係解未拍拖嘅人就催旺嗰個位。譬如出年嚟講咧，其實通勝咧就係講流年生肖同埋風水㗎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個字寫住一字嘅，喺東下東咁啊屬於一，二黑就喺中間。呢個100星見唔見啊？見到。係啦，呢一字咧就代表未拍拖嘅人咧就可以去追求拍拖，就谷旺嗰個位。咁如果係9字嘅咧，因為佢每年都會唔同個方位噶嘛。咁9字嘅時候咧，9字出年咧就2016年，呢本係2016年嘅通勝嚟嘅。咁2016年咧9字就喺東嘅，一字就喺東南方嘅，係啦，呢度震為東方，咁啊子9子離火。咁呢個字咧就係代表結婚嘅星，咁我哋只要喺東方嗰邊催旺呢個9子離火星，咁點樣催旺個9咧？木生火，咁啊擺一啲真嘅桃花植物，水種植物或者泥種植物，樹木或者係啲甚至乎一啲催旺嘅紅色嘢，或者有啲人放9個利是封嘅，或者有啲人擺心形石嘅水晶嘅能量，催旺咗佢，咁咪可以令到自己快啲結婚咯。但係個陣係咪真係佢咁樣寫就個個都啱用咧？當然都要睇你屋企個先天嘅風水。譬如咁講啊，你屋企啱啱嗰個位置係五鬼位，喺八宅嚟講係五鬼，你一催旺咧，嗰啲衰氣又嚟。咁所以你一定要專業嘅風水師，將你先天嗰個五鬼同嗰個流年飛星碰到嘅9子離火，再喺中間諗一個方法。化解譬如我舉例啦，呢個情形咧，我就可以用一啲金啊土嘅嘢，例如用一啲心形嘅水晶石啦，再加一啲金嘅飾物，例如金幣啊、瓷罌啊、金珠啊，或者一啲金嘅心形嘢啊，咁啊令到佢咧疏通咗嗰個五鬼位，咁令到個財運就會自然增加㗎啦。但係有啲真係我哋平民嚟講啦，我哋唔識睇呢啲嘢㗎嘛，咁有冇啲擺錯咗格局，令到佢變咗衰運咧？有㗎，嗱，你如果你單純睇風水書，自己又淨係睇個9個格，其他嘢乜都唔理，咁好似正話所講啦。你一放多植物落去，一有愛情嘅運時候，但係你就衰運都出埋嚟，咁衰運可能係病嚟嘅。好啦，咁你有愛情啊，但係你係病餐死咯，或者係破壞咗你嘅炒股票咯。有啲人賺嘅人工可能係30萬一年，輸股票輸咗50萬。咁你有愛情就冇錢咯，係嘛？所以一種嘥少少錢，1萬幾千俾啲風水師去做一個專業嘅評估，解釋俾你聽，咁你就萬無一失啊嘛。所以風水陣真係唔可以亂咁擺，一係就唔好擺，一擺就要揾專業嘅人。係啦，就唔好自己真係唔係都擺個花喺度，唔係度度都擺得花嘅。咁仲有就係其實如果我哋想催旺個譬如金錢運啦，我哋有冇啲咩飾物可以帶上自己嗰度咧？即係譬如我條命係屬金嘅，或者火嘅，咁我可以有啲乜嘢？譬如我舉例啦，譬如你係屬火嘅，咁你嘅財運咧就係金啦，即係火克金，克者為財。係啦，男性咧就係錢同埋女人一齊嚟，咁女性咧財就係財分開嘅，女性嘅老公星咧就係克自己嗰個水，即係譬如你咁樣水克住你個火，水就係老公星啦。所以一去到豬年啊、老鼠年啊，就有機會有男人啦。咁而家出年就係馬騮，後年就雞，咁2個年份都叫做金嘅。咁即係話你喺出年同後年，你條命啊，又有男人又有錢喎。哇！所以你好好把握16年啦，財官運都到啦，恭喜你啊！多謝師傅。咁如果譬如我自己想
旺啲，可以着啲咩色？啊，咁你需要金咧，咁自然係你嘅財運啦。咁火咧就最驚土嘅啫，因為佢令到啲光咧吸晒啲熱，咁所以咧你嘅金咧就係你嘅錢。係。咁你所以咧就着一啲白色啊，嗱好似你金色褲喎今日。襯嗱金生水，水咧就代表老公運啦，代表事業運即係啦。又旺咗個老公哇！啊即係今日你嘅打扮咧就100分啦，係金色褲、黑色衫、金身水，仲戴一條水晶嘅金鏈。係嗱錶咧圓形就屬金嘅，哦咁你亦都戴咗水晶喎。係啊。啊呢隻咩水晶啊？黑曜石。黑曜石咧就係發射一個能量，係啦。係啦，咁你變咗咧今日你咧就滿分啦。滿多謝。啊恭喜你啊！咁唔怪之你出年嚟緊呢2個月咁掂啦。點啊？我出年啊傾傾你佢。貴言啊！每個衣着佢會其實影響你邊一方面嘅運程。你所要嗰樣嘢，你就要着嗰樣嘢。譬如舉個例，譬如你水命人嘅，咁你要錢咧就要紅色啦，要火啦。咁譬如你話我想野官飛喎呢排，有啲嘢好麻煩喎。野官飛咧，咁你就需要着一白色，一個印星嘅金色白色，就着白色衫上法庭。咁你就可以化解嗰個官司咯。係。係啦，譬如你想智慧嘅，我想而家去做娛樂事業做好啲，或者我撇聲啊、講嘢啊、唱歌啊、演藝啊，做好呢啲叻啲、聰明啲，咁你適宜着啲綠色啊、深綠色啊、青色啊，或者係帶一啲木嘅飾物，即係皮帶啊、衣服啊都係 cotton 嚟㗎，都係屬於皮褸啊，都係屬木㗎。咁你着多啲呢方面咯，咁你就進你個娛樂事業㗎啦。明白。師傅，如果我咧，我係着咩顏色？你咧都係啦，100分啦。 100分。白色咧金咧就係你個財啦，所以你咧最好着多啲白色。着多啲白色。係啦，咁裏邊 under 啲設計咧，內衣褲咧就配合嗰個白色啦，金生水。咁所以咧就係裏邊嘅內衣褲都係以白色、黑色為主啦。黑色。係啦明白，即係出邊白，裏邊就唔需要白啦。哦，係。如果遮到嘅可以唔一定要着肉色嘅，可以着到黑色，唔使着黑色內裏咯。 open 啊！係啦，透視嗰啲咧，咁啊另外講啦。透視。梗係唔好太核突啦，係嘛？透視你冇辦法啦，咁咪着翻啲白，你咪着翻啲肉色咯，係。係嘛？咁樣明白晒，咁我哋以後咧，即係着衫方面啊、飾物啊、配搭，我哋都要多加留意啊。係啊。咁我今日哋今日真係學到好多係啦嘢。好多謝我哋嘅師傅陳居士，咁希望下次可以再同你討教嘅。好啊，下次見。係。好，好多謝大家拜拜收睇，拜拜。好啦，拜拜。